日分享我 channel 啊，咁我就發現咗咧，我考試咧出片係多過平時，真係覺得好神奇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就之前我就拍咗條 squishy 嘅片啦，咁有人就同我 trade 咗啦，而家亦都有第二個人聯絡咗我啦，所以我就今日同人 trade 咗交收咗啦，好快就，所以我就今日想介紹下我 trade 咗啲咩，同埋今日買咗一啲嘅 rare squishy 啦，係我喺 online 度約人聯交嘅都係，係啦，冇晒咁多，我同人 trade 㗎啦，但係其實講真，我係攞過嚟睇嘅，係有啲亂啦，我就覺得好唔好意思嘅就係咧，因為我係琴晚先有時間，琴晚先話要 trade 嘅，所以我就嚟唔切 pack 好佢同埋寫 notes 啦，但係佢就好有心機咁 pack 好咗啦，所以覺得好慚愧啦。咁睇下張 notes 先啦，係啊，好開心可以同你 trade squishy，係啊，好 focus 先好，送咗一卷 MT 俾你 ，Hope you like from PCY Kitty 啦，佢個 IG，佢個 YouTube 係PC_love_squishy 嘅，咁大家可以去 follow 佢，可以 subscribe 佢啦嚇。跟住然後入邊就係呢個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同佢 trade 嘅牛魚啦，呢個應該係 package 嚟嘅，即係呢個應該唔係 OP 嚟，都開咗佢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package 啦，咁呢個就開咗，咁呢個就 OP 啦，呢個蜜瓜味嘅，我成日都覺得好似抹茶咯，係有少少色差㗎，冇計，因為好 soft 啦，都算 squishy 嘅，好靚啦，係有嗰啲 crack。咁我就 offer 咗，即係應該佢就想要嗰成份啦，咁我同佢 trade 咗，係啦，但真係好靚啦！我想要其實我想要個 iPhone 嘅 milk toast 好耐啦，係啦，我中意有第一個我自己嘅 iPhone 嘅 milk toast 啦，係啦，又中意倉本總本店啦，好啦，咁我由佢箱管接翻入去先，跟住點解咁難攝嘅？我覺得好啦，好爸爸，好驚整爛個牛魚，我好驚整爛個 OP 啊！唔好爛啦 ，OK 好啦，攝翻入去，跟住然後就有啲 extra 啦，咁首先就佢送咗個 MT 啦，係啦，係花花嘅，咁我覺得好靚啦，呢個 package 嘢都好靚。然後仲有呢個好似係嗰個叫咩？守護甜心嗰隻係啦，咁佢好 soft，都唔係好 soft 啦 ，OK soft 啦，同埋都幾 squishy 啦，咁我就好中意啦，咁我就好中意今次同佢 trade 嘅啦，咁大家就記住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 啦，我有成個係啦，記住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 啦，好啦，咁呢度就係我今日同佢 trade 嘅啦，咁就介紹下今日買嘅 squishy 啦，3個 Pony Maro 嘅 Jumbo Big 紙包啦，收開咗先。Oh my god，好大個，我一隻手都係咬唔晒嘅。係咁，我呢個手機咁大，真係勁大個，係啦，都有少少差啦，開咗。Oh my god，好濕好濕。哇，超正係咪？勁正，但我唔想用到，所以我都拍佢先。好香啊！佢唔好似平時咧 squishy 即係齋浸味，係好特別嘅味，有種牛油味啦，好正咯，真係。有呢啲糖，Maro Jumbo Big squishy 嘅，貼住喺個 package 度啦。頭先咧擺緊嗰個盒子包入去嘅時候，我係整爛咗個 package 嘅。哇 ！Oh my god！係啦，呢個就係個包啦。咁佢都係有個 Jumbo Bakery 嘅貼紙啦，都係啦。我呢個就唔開個 package，因為佢個 package，因為頭先個 package 黐得唔好實，所以我先開嘅。因為呢個裏面咧 ，Oh my god！好 soft 好 squishy 咯，好冇？真係勁大個，仲大過手掌。Oh my god！呢個嘅重包啦，咁就開咗先。貼紙喺度啦 ，Jumbo Bakery，然後佢個呢個位又係開到啦，開唔到啦，因為開。Oh my god，好大嚿，好大嚿，好大嚿。然後呢個就完美嘅，都連埋。Oh my，咁我 squeeze，好濕，好 squishy 啊！係啦，我真係勁醒有呢3個好耐啦。跟住我終於今日 face 咗啦，我就喺 The Top Banana 度買嘅，佢有 IG 有 YouTube 啦，都係 The Top Banana， 你自己可以上睇下嘅。咁佢應該仲有呢個 Pony Maro 噶啦，係啦。呢個我就暫時唔會 sell 住啦，佢自己 keep 練下先㗎啦，係啦。咁今條片就差唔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